嘅安排咧，我就先負責沉悶平板嘅照稿宣讀嘅部分，然後跟住兩位超級嘅頭腦咧，就負責咧係火花滿天嘅自由發揮。咁我而家咧就安坐喺母校嘅好舒服嘅梳化椅上邊。7個月前嘅呢個時候，甚至可能係呢個晚上咧，我就係安居喺聖母嘅懷抱之中。咁你唔好誤會，以為我係天主教徒。我當時係安居喺雪梨北岸聖母醫院嘅深切治療部嗰度，成身插滿晒管。原來啱啱咧係做完咗一個4個半鐘頭嘅心臟手術，心口嘅正中啊。不過喺呢個場合啊，好難同大家坦誠相向嘅。雖然我係男人，咁係咪啊？即係頗為不雅。呢度咧有成大概8、9寸到呢，一刀直落。咁啊，從此我嘅身上咧就有一個可以稱為心胸正直嘅地方啦，唯一心胸正直嘅地方。咁就唔止喎，另外咧就嗰個胸骨啊，即係嗰兩橫排骨咧就鋸開咗嘅，有4個鋼圈箍住嘅。咁就唔係心有千結，係心有4個圈。嗰4圈又唔係打麻雀嘅4圈啊！咁嗰啲護士啊、醫生啊都交代啊，佢話你做完手術之後，起碼3、4個月內咧，千祈唔好用超過5公斤嘅力，無論乜嘢都好，即係包括打麻雀揈牌嗰下。不過我就唔識打麻雀嘅，所以就冇呢一招。但係其實啦，有乜後果咧？咁講，佢話如果你一咁樣做咧，你就會，我覺得啊，會心花怒放，即係成個心口散晒嚇。我自己臨出院嗰時打側睇個 X 光片咧，第一次見到真係有4個圈。如果我將來係土葬嘅，又有人發掘我嗰啲骨咧，就會好奇點解呢個人個心口會有4個圈嘅咧？咁此外咧，就嗰個左腳嘅右邊啊，即係個大腿嘅右邊咧，就有成咧係尺多2尺長啊，8個傷口嘅，好似個8個車站咁樣啊。一個咁嘅，因為如果在座嘅朋友知道咧，嗰種叫做 CABG， 即係所謂俗語所謂搭橋啊，就係咁樣做法嘅啊。喺嗰個大腿度咧攞一橛靜脈出嚟，就剪開幾橛，就駁落去嗰個心臟嗰3條血管處，即係嗰條路塞車，就結果咧就搭條天橋咁上下嘅樣嚇。咁啊，然後咧又翻屋企休養一大輪，咁啊足不出戶成幾個月，先至慢慢。後來恢復得好快，咁呢啲事情咧都提醒自己啊，都已經好感謝上主啊！即係有機會可以入廠大修。如果係發生喺第二啲時間、第二啲地點，或者喺倉促嘅環境之下咧，就唔單止係入廠大修，簡直係冇收，可能從此咧收檔都有知，因為大家都時時都見到好多例子啊嘛。前嗰排香港都有啦。如果我哋呢啲小人物想攀附下啲出名嘅人物咧，容易啦。若干年前港督尤德又係呢樣嘢，100多年前有歷史專家阿梁教授喺度，我都唔知實在100幾年啦。呢個咧曾國藩62歲咋，又係如此。大家時時喺報紙睇到啦，前嗰排香港係有個廚師嘅朋友，係咪啊？又係50零歲咁炒嘢咁就冇咗。前嗰排咪有個香港嘅司機揸下車，咁又係。咁啊，人到呢個處境啊，人到嗰個時候咧，自己自問劫後餘生啊，咁啊就不禁會想，我自己從細咧，無論身世無論健康，都不如人嘅啊。自問就唔係好小心眼啦，但係而家又要小心個心，又要小心隻眼啊！我40幾歲就已經割晒白內障啦，兩隻一就係前嗰排嗰個肥局長啊，阿何志平醫生同我做啊嘛，10幾年前噶啦，40鬆啲歲啫嘛，當時1個禮拜之內做2次白內障。有時睇下嗰啲咁嘅報紙啊、醫學報告啊，自己幾乎都有嘅啊，% 幾嘅人咧到呢個年齡咧，通常會有呢樣嘢啦。我又有。咁啊！大家如果睇過我以前寫某一啲書啊，講自己嗰以往嗰50年經過嗰啲事情咧，都會知道我自己嘅身世都唔清唔楚，所以第一個問題梗答唔到而醫生就梗係問某啲病咧，一定係家族歷史嘅事情。咁啊問我，
咁有時你自然就會感慨，點解我當初唔睇清楚地圖先至投胎呢？如果有得選擇的話，我點解唔設計自己嘅遺傳基因呢？而呢啲冚唪唥都係冇得設計嘅。究竟係天地生我不良啊，抑或係父母養我不善呢？因為自己保養唔好呢？咁。不過如果我再咁怨天尤人落去呢，我又自然會問，係咪啊？雖然話各有前因莫算人啊，咁究竟前因係邊個所種？如果一切中話冥冥中自有主宰，咁呢個主宰做乜又對我咁唔公平呢？所以講到呢度呢，我哋又會對前幾日嗰位廣播處長呢個申請者啊，佢嗰啲牢騷同埋憤慨呢，或者多一啲同情同埋惋惜。老實講，我哋火唔燒到肉唔知道痛，唔係身歷其境呢，就梗係覺得佢，哎呀，點解嗰啲咁樣嘅IQ 可能好高，啲 EQ 好似唔係幾夠喎，咁嘅嘢都睇唔開，你咁已經好過好多人啦，乜咁啊，又話嗰啲冇學位，咁。有時我哋諗，如果我係佢，我會唔會有相同嘅怨憤呢？我個人記得好清楚，好多年前，大概成20年前，有一次唔知點解落完微雨之後翻嚟母校，唔知咩事，我冇乜事，我都冇乜機會翻嚟崇基嘅。一落火車見到中文大學係全世界有名美麗嘅校園啊！在座如果係中大讀緊書嘅，你希望真係要珍惜呢種福氣。當時我一落車見到成幅好似水墨山，好似潑墨山水，啊！真係山明水秀，靚到極。但係我當時就好難過，為某啲我教過嘅學生難過，佢哋有爭少少分數就入唔到呢間美麗嘅校園。如果我係佢，我會點諗呢？我會諗，點解我咁唔夠運？點解我而家嗰個學校咁逼窄？嗰個社會地位又俾人哋壓抑？如果我當初好啲，我就會嚟到呢度啦。又會咁諗。其實我自己何嘗唔係咁諗呢？嚟到呢度，我嘅感慨特別大嘅。45年前呢個禮拜堂第一次啟用之時，小弟嗰時係啱啱4年班畢業，就有幸被選為所謂畢業生代表致辭。當然係講4分鐘嘢嘅啫，但係作為一個當事人，當然覺得好光榮，畢生難忘。但係好快就超過45年嘅今日，我從冇機會反哺我個母校，呢個係我一生好大嘅遺憾。當然呢啲各有前因莫算人，係咪啊？一個咁山明水秀嘅地方，藏修游息，幾幸福。咁自然就會諗，點解我冇機會呢？點解我一腔熱誠？點解我個所學唔能夠回饋我個母校呢？當然人哋會話，喂，咁你喺港大教書啊，都好夠運噶啦。你咩人啫？何德何能？冇錯啦，我亦應該咁諗。好彩我哋嘅民族文化，以至到我哋後來所得到嘅信仰呢，都提醒我哋：第一，上帝嘅恩賜各個不同，上帝自然有佢嘅計劃；第二呢，我哋比下有餘，你就知我哋知道所謂計算我哋嘅恩典，生出嚟4肢5官都算健全，又能夠有普普通通咁樣嘅智慧，能夠咧喺一個和平康樂嘅地方過咗嗰求學呢個咧就業嘅幾十年。然後咧又唔知做咩咧，咁又移民呢個和平安樂嘅澳洲10幾年，咁又並冇入息，都行企食飯幾味嗰幾味當然係即係冷飯啊、菜汁啊、滾水咁之類啦，咁都養活到而家然後又周身病痛又呢個咧工業社會最大殺手之一，呢個心臟血管病，咁而家又坐喺自己嘅母校說之乎者也。實在已經有好大嘅恩賜。你陳某某係咩人啫？咪有人都已經有咁嘅福氣，都係呢間母校畢業。我嗰時寫過一句，其實啲評則有啲地方都要修改下嘅。一門4中大，2代3崇基，呢樣嘢已經係上帝嘅福氣。一家4口4人幫，4人幫都係中大畢業，2代之中真係對唔住新亞啦，真係冇過新亞。一個聯合3個崇基係咪啊？我有時都諗自己做咩咁傻咧？做咗基督徒都仲要擺唔脫呢個情意結，人都係人嚟嘅。
我話諗下，而家睇見出邊嗰啲呢個咧係龍騰虎躍嘅青年大學生，10幾年前我自己個女喺度咪又係咁，幾十年來啊，反躬自問，其實諗嘅嘢好似佛家所謂身口意三業啊，無論行為，無論言語，無論思想，做錯嘅都唔知幾多，作法難數。好多嘢如果當初唔係上帝放我一馬，早已頭條新聞㗎啦。上帝俾我嘅試探就冇勝過我嘅能力所負荷唔到嘅，咁所以咧好多嘢大步攬過。我讀聖經嘅讀得好遲啊，成50幾歲先至信主啦，係咪？咁啊，好似游擊戰式嘅讀聖經啊，偶然係讀一段，偶然碰到一段。近期最感動嘅當然有3段啦，淨係其中一段我特別覺得係林前4章7節，我覺得非常好。偶然讀到嘅就唔係話有個讀經嘅計劃，亦唔係話有人咧叫我讀一段。嗰段對我真係好大嘅感召，亦好深刻嘅諗法，亦回應今日嘅主題咧，全謙卑嘅心同上帝同行。嗰段說話點講呢？林前4章7節，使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你有什麼不是領受的呢？若是領受，為何自誇，彷彿不是領受的呢？譯得好好啊！有時我哋題外說話呢，我時時都有啲職業病啊，講下啲題外說話。有時我哋羨慕第啲信仰或者第啲經典呢，好雄心雅健，好高深。但係其實聖經一樣好高深，只不過係好多熱心嘅基督徒呢，不斷將佢翻譯為所有人都幾乎可以懂得嘅親切而淺白嘅語言。所以聖經嗰啲文字就咁淺白，咁容易讀。但係唔好因為啲文字嘅淺白，就以為道理唔夠高深。好似剛才嗰啲說話白話嚟嘅啫嘛。當然以前有啲文理本啊等等啦，每個字我覺得都係無古神宗。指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點解你會雪膚花貌呢？點解會回眸一笑百媚生呢？點解你會神武英明呢？點解你嘅頭腦比人靈活呢？點解嘅 IQ 咁高呢？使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所以我包括嗰日喺早會上，呢個週會呢，有位女同學呢出嚟問，我都覺得又係，我係無神論嘅，翹起個心好自豪，年青嘅人係可以咁，值得同情。但係諗一諗，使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我時時話，你話懷疑論不可知論有道理，你話我冇足夠嘅證據，我唔敢確定。或者咧，我認為咧有冇上帝我唔知，或者咧我認為咧係有上帝，但係咪基督教所信仰嘅咧，我都唔敢講。咁都仲好，我係無神論者。我話真係恭喜你福壽與天齊，你嘅命原來長到咧有史未有歷史就先有你，所以你可以證明，可以話咧我未見過上帝。你隻眼咧仲犀利過紅外線、紫外線。人睇唔到嘅上帝，你都話睇到，因為你睇佢唔到，所以你話佢冇仲話咁多千年啲人都冇證明到有上帝，係咪啊？人嘅能力有幾多咧？呢啲就真係使你與人不同的是誰呢？你話我頭腦好精密，入邊嗰啲 DNA 嗰啲咁嘅豆腐啊，點解排得咁好，令到你咁聰明呢？都有個諗下木本水源啊，諗下個感恩。好，你話唔係，使我與人不同，我特別生得醜怪，我特別論盡，咁係咪怨上帝啊？因為我特別醜怪，所以我一定要努力讀書，所以咪略有可以安身立命嘅地方啦。如果我生得好靚仔，我就顧住去拍手機噶啦。你有什麼不是領受的呢？乜嘢都係天父啊嘛，係咪？若是領受，為何自誇？彷彿不是領受的呢？真係好，能夠諗呢句說話，我哋就要冇法子唔謙卑，係咪啊？為何自誇？我雙手創造我嘅命運，呢句說話本身就唔合邏輯噶嘛。我哋就話創造得嘅就唔係叫做命運啦。我雙手乜，你點解唔係雙手而唔係百足咁多爪呢？呢班咁嘅化骨龍，我養大你嘅咋？感謝上帝，感謝我差唔多咁。老豆，你有能力養大我呢班細路，
嗰啲能力邊度嚟啊？你阿爺咯，咁你阿爺邊度嚟啦？咁啊結果就好似鄭經翰先生嗰日嘅問題啦。到最後就承認原來就有個天賦，係咪啊？咁啊希望阿郁敏兄咧轉告俾阿鄭大班咧，希望佢而家接近天賦少少啦，當然係現實意義嘅接近天賦，就唔係話叫佢快啲翻去天賦嗰度，唔係咁嘅意思，唔係咁嘅意思啊！講到呢度咧，我哋又聯想，我哋中國人就向來以謙虛為美德㗎，係咪啊？你睇呢個周易有64卦，63個卦，嗰個每一個卦有6個爻啊，都係有吉有凶，唯獨係其中一個叫做謙卦。6爻都係好嘅，所以有句說話所謂一謙而4益啊，或者咧又好似話滿招損就謙受益，好似阿郁敏兄好客氣送本書俾我，或者我送本書俾阿郁敏兄，都梗係話郁文唔興子正或者虎正或者影正乜諸如此類，呢啲叫做謙。但係其實滿招損就謙受益。咩叫謙受益咧？即係希望第一，消極方面希望你唔好眼紅。你唔好妒忌我請你指教，我向你學嘢，我係你學生，係咪啊？咁啊等你唔好妒忌我。積極方面咧，就希望你俾啲隻數我，你教下我，係咪啊？你教先學下呢個字講錯，或者呢句說話唔係咁講，咁我已經真係好啦，唔使交學費都已經有人教咗嘢，咁啊受益。無論係避免人妒忌又好，希望人教又好啦，其實歸根結底都係為咗自己嘅好處。亦係典型我哋中國社會、中國民族嘅一種特徵，就係好講實用，好講功利。其實中國人大多數嘅信仰態度都係講功利㗎，因為有益處，因為咧有求必應，所以我信佢。呢度咧我哋限於時間同埋今日嗰個場合唔係講嗰樣嘢啊。我話另外一段我好感動嘅就係哈巴谷書最尾嗰度，你自己揾嚟睇得啦。完全哇呢個咧人又老，錢又冇，老婆又走佬，都一樣感恩。嗰啲先至係真嘅信仰，祈禱就得到好處，嗰種信仰其實就係黃大仙式嘅啫，係咪啊？呢個另外一個問題啦，唔好講嗰樣嘢啦。其實真正嘅謙，基督徒嘅謙，呢個我都係近年嘅一種感悟啫。以前冇呢個諗法。基督徒嘅謙就真係為謙而謙，謙虛本身，全謙卑的心本身就係一個目的，唔係話謙卑為咗受益。因為點解呢？在座基督徒個弟兄姊妹個個都熟悉啦，就算唔係我都希望大家都知道，係咪啊？人算什麼？你竟顧念他？人算乜啫？又係碳氫氧氮輪流甲鈉鈣鎂鐵綠12元素拼埋，成為我哋咁個所謂臭皮囊。基督徒係叫做上帝嘅聖殿，唔係臭皮囊啦。有咩了不起啫？係咪啊？外邊睇雪膚花貌，我哋滿身都唔知幾多嘢係不良氣味啊！精神上嘅弱點更加多，正如我剛才所講。但係人算什麼？上帝竟然俾我哋咁嘅生命氣息，竟然放我哋一次又一次，放我哋一馬又一馬，係咪？咁呢啲地方令到我哋唔謙卑唔得。當然，如果有道家思想興趣嘅都會話：道家思想都係叫人謙卑㗎，道係偉大，人係渺小咁。但係道家思想並冇一個又真又活嘅上帝。最後係歸結喺一個抽象嘅形而上嘅本體，人間一切嘅道德一切嘅美好嘅東西冇根源，甚至亦冇價值，冇咗一種嚴肅感，凡事逍遙觀賞係算數，絕對唔可以同我哋所相信嘅又真又活嘅神相比。所以好多年前有位好好嘅基督徒七立平先生呢，都已經播志明弟兄嗰本《上帝 versus》呢個咧，係老子 versus 聖經嗰部書，即係認為係一種以於不論呢個有興趣嘅又可以睇落去啦。總之，真正嘅謙卑就係基督徒嗰種覺得自己本來就不配，我哋都竟然有咁多恩待嘅地方，生命氣息聰明才智，就應該咧呢個係好大嘅感恩啊！其實講到呢度呢，我都應該係差唔多噶啦，係咪啊？大家都期待咗好耐呢。我隔離嗰位呢，超級嘅頭腦，同埋呢係而家安坐喺度呢，微笑咁望住大家嘅。唔係，等主席安排，你唔使驚，唔使話望一望阿郁敏話，喂，咁快到我，唔係，等主席安排啊。
頭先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倪匡阿陳耀南話佢講一陣嘅啫。我講啲咩啊？即係講一陣啊！你講好短嘅開頭，即係幫我哋解題啊嘛，係嘛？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之心與上主同行。咁佢頭先已經中外古今講晒啦，係嘛？而家輪到我哋兩兄弟講啦，啱唔啱啊？嗱，今日呢個聚會好得意嘅，呢位老兄咧就40零歲，40而不惑，小弟咧超過50而知天命。呢個阿哥就68，係嘛？過咗耳順之年好多年啦。呢個犀利啊！從心所欲不逾矩嘅倪老康，俾啲掌聲佢好唔好？我對倪康咧就好孝順嘅，我哋爭20年啊嘛，你明唔明？所以咧佢住喺三藩市嘅時候咧，每年我探仔咧，過年我實同佢拜年嘅，啱唔啱？我當佢仔咁樣。係啦，咁啊倪康咧就真係即係我哋眾人嘅偶像。咁佢咧就唔係不善辭令。佢係講啲廣東話，好多人唔係好識聽嘅啫。但係此人係極為幽默，反應又快到冇人有。你唔好睇佢過70，個轉數就一定快過毓民嘅，係咪？所以我每次同佢講電話咧，兩個人咧就喺電話度哈哈聲可以講2個鐘。但係我聽得懂佢講乜嘅喎。有啲係憑感覺嘅。大家記得若干年前啫，其實都好多年咧。亞視有個節目叫《今夜不設防》。嗱，我哋後來俾人叫名嘴嘅，呢啲先係第一代嘅名嘴。嗰陣時有3個名嘴，一個已經返咗天家啦，叫黃霑，仲有一個蔡瀾，而家都經常同倪匡一齊嘅。咁呢3個人都好得意嘅，一個咧就成日都面紅紅嘅，因為佢個節目飲酒嘅，擺支好大支嘅 brandy 喺度飲嘅，就永遠嗰塊面都紅，到今日都係，嗰個就蔡瀾。另外一個咧就成日得個笑字嘅，嗰個就係倪匡，哈哈哈哈！你一講到佢好笑，佢就哈哈哈就喺度笑大笑。另外嗰個咧就坐喺地下已經飲到差唔多醉嘅啦，嗰個叫黃霑，最多嘢講。然後嗰個節目多數都係女性上去俾佢哋調戲，言語調戲，咁啊大家印象都好深刻嘅。咁啲人如果聽講阿倪匡信耶穌，你都覺得好奇怪，係嘛？即係倪匡信耶穌，我諗啲教會啲人頭痕痕地嘅，最好你唔好嚟教會做崇拜。我唔知你忽然間會做啲咩，係嘛？咁啊我信耶穌啲人又覺得好奇怪。咁頭先阿攬叔即係解咗題啦，要謙卑啦。咁我記得我早幾日我哋喺度有個講壇嘅時候咧，咁我睇嗰個小冊子，李賜昌教授即係中大嘅文學院院長，咁佢亦都係希伯來聖經嘅，即係研究好深入嘅。咁解呢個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上主同行。咁我睇到嗰本書面咧，英文就寫叫 Walk humbly with God。咁有人話俾我聽，其實仲可以有一個解法嘅 Living humbly with God， 同佢一齊生活啊，大佬係咪？咁所以我又想問下倪匡啦，嗱，你酒色財氣乜都齊而家可能冇啦，係嘛？冇就因為年紀大啫，可能係嘛？咁好啦，咁你大佬信耶穌嗰一刻，你有冇一個即係？大佬酒色財氣都冇嘅，可能有可能可以有嘅繼續。我信咗耶穌，過幾有5、6個牧師同我話倪生信耶穌啦，唔好飲酒啦。我上佢當，我真係2個星期冇飲酒。我2個星期聖經睇落嚟，我請嗰班牧師食飯。我話先嚟幾支啤酒先。個牧師話：你咪唔飲酒啦嘛？喂，我話你哋係牧師，你哋應該知道耶穌係人間第一個神蹟係咩㗎？水變酒，個牧師都面青嘅，唔反對飲酒嘅耶穌。聖經上邊話：你只管歡歡喜喜飲你的酒，你只管歡歡喜喜飲你嘅酒。OK， 係啊。佢真係叫你唔好飲醉，唔好亂講啫嘛。所以聖經其實係好活潑嘅。一般人以為聖經好沉悶，我覺得聖經非常之活潑。佢教你做人嘅道理，透徹到不得了，而且道理好簡單，非常容易明白嘅。聖經又透徹又簡單又活潑。係啊，即係等於教歷史，唔係歷史悶，係講嗰個悶，係嘛？我話意見唔正，你咁咪仲爭唔正，更加聽唔到。
腰又唔直，揸個咪又唔直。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國語，我都得㗎，不過國語仲差咯，係咪？酒色財氣喎，哥。酒色財氣，我本嚟我個稿紙上邊有兩幅圖章㗎嘛。一幅叫做如有四好，即係我有4樣中意嘅嘢。下一幅就係酒色財氣。呢次嚟咗香港，我話唔寫稿啦，蔡瀾又夾硬同我印咗一批稿紙俾我，佢話呢啲能夠喺呢兩幅圖章嘛。哎呀，我諗要換一換啦。上邊仲係酒色財氣，下邊係一個大空白帽啊，就4大皆空。大家聽得明嘛？即係聽得明，我唔使解啦，係嘛 ？OK， 即係阿蔡瀾幫佢挑圖章啊，而家整個稿紙啊。佢同佢刻得好好啊，4大皆空，4個空白。酒色財氣，跟住4大皆空。係啊。倪匡，你今年幾多歲啊？我覺得真係空虛啊，好似教授頭先講，係啊，好似空虛又空虛。聖經傳道書入邊講嘅好緊要。我喺美國咁多年啦，自己差唔多有成10年時間啊。但我老早喺少林寺面壁都不過9年啫。我喺美國面壁10年，領悟到聖經嘅道理當中最緊要嘅一點，就係佢話俾你聽。我哋而家呢一階段嘅生命好短暫嘅，你唔可以太認真，唔可以太留戀。佢叫你唔好積聚世上嘅財富，你要積聚天國嘅財富。因為我哋要去到天國或者去到地獄嘅生命，仲有下一階段嘅，為你下一階段做多啲嘢，呢一階段做少啲嘢。我覺得呢個係一種非常，哎呀！呢個上帝嘅話真係好難形容。即係就非常透徹嘅一種人生嘅觀念。即係倪匡喺美國10年，就面壁10年，不過係睇聖經啊，所以大家唔好當佢信耶穌係流流地嘅，係嘛嗱？你邊個想挑戰佢，一陣間你可以挑戰佢，你就盞面懵懵嘅啫。我話俾你聽，記得有一次個牧師叫佢戒酒喎。嗱，你頭先講酒啊嘛，咁你再講個故事嚟聽下。咩故事？牧師幫你祈禱啊，戒酒啊。我有呢個，所以我之所以成為上帝嘅信徒，成為基督徒，就係因為上帝喺我身上行咗一個神蹟，真係好奇怪呢個神蹟。我有一個時期，因為飲酒飲得實在太多啦，中咗酒毒啊，即係變咗完全被酒精控制咗啦，唔飲酒唔得。朝早起身，大約有10零分鐘係清醒嘅，刷完牙之後，個人已經開始震啦。飆冷汗震，一定要有大量嘅酒落去，先至可以鎮定落嚟。然後一路開始飲到半夜3更，昏迷不醒瞓着為止。我嗰陣時嘅一日所飲嘅酒大約係2支白蘭地，再加1500 cc， 1.5公升啊，1.5公升嘅伏特加，咁大樽，差唔多日日都咁。有時有朋友嚟傾偈，仲唔夠啊！然後你飲得真係多啦，好辛苦，你就下晝就去醫院吊鹽水。吊鹽水嗰陣時有個朋友同我一齊吊嘅，係古龍同我一齊吊。後尾古龍有人嚇死咗啦。真係好無可奈何，我自己知道唔得。我本身一個好中意自由自在嘅人，唔中意被任何嘢控制。咁無啦啦被酒精控制，我覺得好痛苦。幾次自己想戒回想戒唔甩，人哋要叫我去醫院戒，而且仲嚇我話你戒酒癮比戒海洛因仲要困難啊！醫院至少住2個月，哇！我一路猶豫唔去戒。結果有一次有個機會撞到一個牧師，我諗住我本嚟都睇過下聖經㗎嘛，我試下，我話我聖經上邊講2個人祈禱上帝就聽到喎。牧師話係啊，聖經係咁講啊，倪先生你都睇聖經，我話睇啊，咁我同你去祈禱下。佢話你想做咩啊？我話總之我有啲事求上帝啦，就係。嗰牧師好驚啊！佢話哎呀。我話倪生上帝唔行神蹟好耐㗎啦，真係。我話我知道上帝唔行神蹟好耐，你即管試一試嘛，又冇害㗎。
啊！我根本都唔知道祈禱嘅方式係點樣嘅，完全冇祈禱過。佢就係講我喺個朋友屋企食飯，嗰個朋友係醫生，本身唔飲酒嘅，知道我要去，就特登買咗2支伏卡放喺度。啊！嗰一日係嗰個七個太空人遇難嗰日，我人係夏威夷個牧師姓黃。啊！後尾個牧師嗌出嚟話我信救援主係佢帶領嘅。然後佢就問到我去隔離間房祈禱，哎呀，佢問我祈禱咩嘢，我唔話俾你聽住，我自己，我話祈禱唔使講出聲係咪？佢話唔使講出，伸住撚得啦。佢又教我一套手術啊，有前奏啊，有然後點樣講啱門啊，都搞咗成10幾分鐘。佢話你求嘅嘢都幾多，我話我重複咗好幾遍，因為呢個事情對我嚟講好嚴重啊。咁啊就由出嚟嗰陣時，大約係下晝2點零鐘，然後就大家討論個7個太空人點解會因為太空穿梭機爆炸而死咗，講到將近黃昏食自助餐，忽然間有人醒起魏生，點解你唔飲酒啊？我奇怪點解我唔飲酒？快啲攞酒嚟飲。你話你唔係平時唔飲酒好難過噶嘛？我唔係好難過喎，而家我幾想啫喎，唔飲都得喎，好似。真係一路我大約做過超過10次見證，我相信而家在座都仍舊。雖然你喺基督徒，你仍舊有好多人唔相信我講嘅嘢嘅，但係真正從嗰次起變咗我控制酒，唔係酒控制我。我最後可以酒就飲而家，我最後可以飲，好中意飲。你話真係奇怪到極點啦！我真係跟住就信耶穌。有時我自己都唔信，個牧師話你信唔信？我話係唯有信啦。即係你聽倪康講係好笑過我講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倪康戒酒，即係個牧師俾佢搞到騰騰震。我唔係戒酒咯，我冇戒酒啊！我其實係控制酒嚟嘅。冇晒酒癮，冇晒。我諗住係一時間噶啦，第2日朝早起身幾緊張啊！哇！恐怕又要醉又要飆冷汗，呢啲事都。結果冇事，一路都。咁而家咧就靚酒佢咪飲咯，但係靚酒飲得多都暈暈地嘅又係。唔係啊！我而家後邊仲奇妙個變化，咁啊又忍咗10年8年啦，又一樣忍多又得，即係忍多又得，忍少又得。我揀啲靚酒嚟飲啦，唔飲伏卡咁難飲嘅俄國酒啦。忽然間又有一日。出去食飯飲咗2支sake，本來我飲親sake係10幾支噶嘛，飲咗2支sake，面又紅又頭又暈，我發生咩事啊？係咪有病啊？又唔係有病喎？我老婆話你飲醉啦，我話有冇搞錯？2支sake飲得醉啫，我真係從此酒量都冇埋啦。呢邊我冇禱告過，我中意有酒量嘅。呢個係上帝自己自作主張嘅啫，就係我冇禱告過唔要酒量，所以而家有啲後生仔好牙擦，你又話飲酒嘅，你做唔做？我諗你唔知，你都未死過，你嗰啲事撞到我話5個你都唔夠癮啊！真。而家我冇識出嚟，我唔係我係唔得算。嗱，倪康咧就即係寫呢個科幻小説誒最出名咧，大家都知道啦。即係中國人有中國人嘅地方都冇乜人未睇過衛斯理㗎啦啊！咁但係佢又話佢試過講過話耶穌係外星人，嚇到嗰啲牧師腳都軟埋。點解你而家咪仲認為耶穌係外星人？唔係呢個係你講法太籠統，我相信耶穌應該要具體啲講。耶穌上帝同埋其他宗教所信奉嘅神啊，係一種唔屬於地球嘅一種超力量嚟嘅，呢個力量可以影響你，可以接收到你嘅信息。我哋所以要禱告俾上帝知道，就係要傳遞我哋腦地波嘅信息上去俾佢嘛。啊，佢知道咗佢會回應你，佢覺得有需要佢就會回應你嘛。唔係點解會回應你？就係一種咁樣嘅力量。呢種力量係人嘅同人嚟比實在太渺小啦，即係好似我哋睇隻蟻咁，佢睇你。啊，所以你一定要基督教道理更加簡單，你只要信就得噶啦嘛。你只要信佢，簡單一個字，信，好簡單嘅。佢又唔要你點樣去？唔使交會費。你唔好考驗佢，你只要真係要你。所以我覺得呢個信字非常緊要。你除非你唔做教徒，做咗教徒你一定要攞自己完全交俾上帝。我自己冇晒空晒，完全由佢嚟控制你。你就自己唔使擔心就得噶啦。
咁好着數啊！咩都俾晒佢，自己乜都唔使做，仲可以得永生。咁啊嗱，即係我哋呢一 part 咧就短短地啦啊！咁因為頭先教授都好詳細講咗個主題，咁我希望咧可以我哋有啲時間咧，即係我係比較想台下多啲人，咁我又可以答下問題嘅，你問我又得係嘛？因為我講自己嘢講好少，因為我今日好難得咧，倪匡嚟到，我想倪匡可以講多啲啊，所以又倪匡又唔中意自己揸住一個咪喺度夫子自道嘅，佢又中意人撩下佢問下問題。我唔識特別嘅，好似頭先陳教授咁樣，一個人講，我回趣唔知點講，我有人哋問我可以有跌出嚟啦。所以佢寫小説都係嘅，佢有時同我講，佢係啲唔即係唔知點解啲人會揾佢寫，佢都唔知自己寫乜。佢鋪鋪都係嘅，寫完嗰本書，我都唔知自己寫乜，你咪咁講？佢唔係我真係唔知自己聽日寫乜，今日寫乜知嘅。咁好唔好啊？喺休息之前，我都想阿毓民講下佢呢個點樣信主嘅過程啦。可能有啲人都認識嘅，可唔可以好簡短分享下？你啊，毓民。我信咗好多年嘅啦。其實細細個我小學讀教會學校，中學都係教會學校啊。咁但係真真正正好似阿倪匡咁講，即係將自己交俾上帝咧，就係即係03年之前都係，因為我哋係從一個即係作為一個知識分子嗰個角度去睇呢個基督教即係小學、中學就因為你強迫要讀聖經，係咪啊？細個嘅時候就因為有奶粉派，因為嗰陣時好窮，係咪？即係我哋一見到耶穌就開心嘅，有奶粉，有餅乾，係咪？喺鑽石山個教堂度就攞餅乾。咁但係你大啲個諗法又唔同。咁我同阿攬叔都係知天命知天命嘅時候，即係真真正正將自己交俾上帝咁所以我又唔係好覺得係咩一件事咁有啲人覺得好奇怪，即係我哋呢啲人 suppose 唔應該信耶穌，咁你大啲，你係信得，我唔信得，係嘛？唔通噶嘛呢個？即係有時啲人呢啲咁嘅人都會信耶穌。我記得一次許冠文見到我哋兩個信耶穌嘅你兩個信耶穌嘅咩？點解你兩個會信耶穌嘅？點解會信耶穌嘅？你同倪匡搞錯啊！你同倪匡兩個會信耶穌嘅？你信有人幫你釘十字架死咗咁？嗰個許冠文咁倪匡當時點樣答佢？唔知佢記唔記得？佢話呢啲嘢好難同你講，我同佢傾到偈，你又傾唔到，係嘛？係嘛？冇得解喎，跟住佢就講啦，信耶穌最簡單，一個字叫信，係嘛？信就得噶啦。喂，即係你唔信就講乜都冇用噶啦嘛，係咪先？你同佢講最多廢話都冇用嘅，佢都係唔信噶啦，你明唔明？佢信嘅時候，你唔使同佢講噶啦，已經係嘛？所以我哋都係一樣，係嘛？咁但係我哋信咗之後咧，我哋都會將自己一啲諗法啊，或者信咗耶穌之後自己嗰個檢視生命之後有啲心得，咁我都經常周圍去講嘅咁但係我覺得我係分享咯，唔係做見證即係見證就有啲人佢會又係一種方式，我哋嗰啲又另外一種方式譬如我會有啲議題分享嘅譬如我早輪講過一次，就令到嗰啲基督徒都唔開心嘅，揾我去嗰啲好神嘅，你知香港有啲教徒好神㗎嘛，言必稱上帝，又跪又拜，喊苦喊忽乜都齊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啲人好神嘅，係咪？咁我咧就冇咁神嗰種嘅，我哋比較世俗啲嘅咁但係我哋都即係好期盼可以上天家嘅但係就世俗啲，就唔同倪匡嚟嘅我又行唔喐，就嚟見上帝啦咁，佢成日講佢一路講哈哈喺度笑，即係佢呢種係好豁達嘅人嚟嘅，另外一種見上帝幾開心啊！經常提好開心㗎嘛，好開心啊！經常提幾開心，經常提佢就唔俾你去啊，大佬就係唔俾你上去住，你還同搞下先，俾你喺個即係喺度玩下先俾你上去咯。咁快你係想嘅真係，佢成日講嘅呢條友，你明唔明啊？唉，70幾行啊行唔喐，呢一邊又咁樣坐喺度揸支咪都唔食，唉就嚟見上帝。呢個就係倪匡，
但係佢係好豁達嘅，係嘛？咁所以喂，我哋都到知命之年，咁你自己喺社會裏邊有成日搞震，係嘛？咁啲人可能會有啲唔同嘅睇法。喂，即係基督徒唔應該係咁嘅喎。我記得我一次走去喐下葉劉淑儀，跟住喺啲基督徒嗰啲網站度，啲人就喐，呢啲叫基督徒咁，即係基督徒之恥啊咁。我話耶穌喺教堂度掃場，你未見過咩？係咪啊？而家啱啦，今日講行公義、好憐憫，係咪先？係嘛？喂，我哋唔可以為咗公義、為咗真理去發嬲嘅，原來唔得㗎，得唔得㗎？啊，得啊！殺人都得，得到極啦，係嘛？上帝殺幾多人啊？真係！我記得耶穌都去掃場啦，喺教堂係嘛？掃啲友出去啦，係咪？發爛渣啦，係咪？咁好多人話：基督徒唔好講政治，真係奇怪喎！真係，喂，成個西方嘅基督教文明係決定咗西方千幾年咧嗰個政治嘅模式。冇基督教就冇今日嘅西方民主政治。叫基督徒唔好講政治。我又講啦，上次嗰個陳世強啊嘛，陳世強定陳咩強，唔記得咩名啦，律師嚟嘅。你又問過上帝啊？上帝叫你講你就講，叫你唔講你都唔講。OK。嗱，你睇幾好嗱，佢呢啲咧真係中間一句就攞你命㗎啦，好犀利嘅。真係啊！你伍牧師打電話叫我嚟呢度，我都話我問過上帝先。我話俾我3個星期時間，我問過上帝，佢話生日就得啦，耶穌都復活啦。果然我第3日有回答啦，話你去啦咁啊！我喺完之前，我想問一個問題，因為我哋食飯嘅時候咧閒談傾起啦，咁啊，佢哋問阿倪匡先生就話：如果你有機會係見到上帝咧，你會問佢咩問題啊？咁啦，咁倪匡先生就講一句説話，我就會問咧，就係點解你咁耐都唔翻嚟啊？咁樣，咁咧我哋期待，即係我哋嘅信仰係一個好奇怪嘅狀態咧。一方面咧，我哋知道咧，總有一日我哋就係天國降臨，或者我哋係翻天家咁啦。但係我哋在世仲有一段日子嘅，咁好想聽下你哋嘅心聲咧，就係喺在世嘅日子裏邊咧，當你信咗耶穌之後啦嚇。而家同行，即係好似阿毓民講啊 ，living humbly with God 嘅時候，當我哋活下去嗰陣時候咧，其實你生命裏邊仲有啲乜嘢嘅展望或者盼望、願望，可唔可以大家分享下？我啊盼望好多去到倪匡呢個年齡咯，可以亂噏都得。喂，你而家隨心所欲。唔係我有問題，我非但講廣東話有問題，聽到有問題。佢頭先鄭生我話我佢都聽唔到，點解啊？你再講一次。啲回音好厲害啊，所以咧音後邊回音，你係我所以聽唔到。我唔係我耳有問題，唔關你事。係啊，下邊聽得好清楚，清唔清楚啊？阿毓民幫我哋，毓民幫我哋再講一次啦。唔係我哋呢個位置咧，你明唔明啊？即係嗱，年紀有分別啊，呢個就係，即係我都聽你頭先都好辛苦嘅，其實你知唔知啊？不過我知道你講乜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嘛？咁你聽我哋咧就頗辛苦嘅，因為嗰啲撞翻嚟啊嘛啲聲，你明唔明啊？而家我咁樣同你講就得。冇啊！我而家完全冇，即係上帝叫我做乜我做乜㗎啦，真係，真係我而家完全交俾我覺得自己好輕鬆。我有個同宗姓倪嘅叫倪拓星，以前係傳道好出名嘅牧師，佢就成時時跳虎蛋，跳去好多人嘅地方。你睇我攰唔攰啊？好攰好嘅，一放低唔攰啦。點解你哋唔放低？我咁放低啦，放低就又唔攰又唔累。我而家就係回轉係咁樣嘅身體啦。我娛樂年紀仲有幾多，我完全唔理嘅，又冇所謂。你叫我今日去見你，我就今日去見你；聽日去見，我就聽日去見。啊！我只要食得飽着得暖，我已經好滿足，好舒服㗎啦。但係而家你都寫下文㗎喎。寫下文我係幫朋友啫，個朋友實在唔得閒啦，我嗰個叫做蔡瀾咯，成日博懵。佢話你得唔得啊？我話睇你幾日啦，睇你幾日。睇咗食2個叫佢都上堂啦，時時冇問過上帝都撞板啦，真係。兩位其他兩位啦，上咗7歲啦。我咧就同佢咧就爭好遠，因為我哋包袱重啊。即係我哋仲冇辦法放低嘅意思咧，就係我人在江湖，係咪？咁但係其實咧，就我又賴咗上帝咯，即係上帝嘅意思咯，係咪？即係佢唔俾你好似阿倪匡咁咯，你明唔明？每個人都唔同噶嘛，係咪先？教授有教授，教授又好逍遙自在㗎，而家係咪先？我哋唔同啊嘛，
喺3個之中，我啱啱喺中間50嘅，呢個70嘅，呢個60嘅，咁我啱啱喺中間，我都未到佢哋嗰個時候，係嘛？所以我而家都係要即係要搞事咯，繼續。上帝要我繼續搞事，我唔可以學倪匡噶嘛。其實你無論咩生活嘅態度，我覺得就算你冇得到上帝嘅允許或者咩，冥冥之中全部都係上帝喺度主持嘅，你自己唔知嘅有時。即係所謂命運啊，所謂行咩路啊，根本上帝有一條路，你信咗佢，佢有條路定咗係傳俾你嘅啦。你唔使每件事都去問佢嘅，有時。即係包括我哋做錯嘢都係會做錯嘢。係有時做錯嘢都係俾佢點到嘅，有時犯罪添。係有時犯罪，有時做錯嘢都係因為佢即係喺度控制住你。係啊，有冇補充啊，陳教授呢點？略為訴下苦啦。本來一路好平靜嘅，剛才我就自己祈禱下，會唔會我即係未老先衰得咁緊要？而家二老啦，個聽覺好有問題。好彩後尾阿倪匡先生咧講起咧，我先知道，因為大家尤其是坐前面咧，可能留意到啊，我坐喺度咧，好似唔係幾明大家做緊乜嘢咁，而係可能係呢度本來唔係咁樣嘅設備，冇啲隔聲啊。我唔知係咪我呢個角度咧，我聽得特別辛苦。剛才倪匡先生所講，大家聽得笑得嘎嘎，我唔知道佢講緊乜。係一樣，你頭先講人哋笑，佢都係聽唔到，一樣。所以大家咧，我又冇黃毓民兄同佢咁心靈相通啦。而且我聽阿毓民兄講嘢，我就好清楚。我聽阿倪匡先生咧，我完全聽唔到你講乜嘢。咁一定嘅，我都普通嘅咋。普通話。冇咪你就聽到。唔係同埋係啊，冇咪仲聽到，但係佢哋聽唔到啊嘛。咁我都大家或者留意到，我同主席都好似請問過一兩次，即係話我睇下佢聽唔聽到咧咁。其實主席可能都係好辛苦嘅做得嚇，咁所以大家要體諒同情我。我剛才嗰個聯想咧就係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就所謂名人效應啊，我唔係潑冷水，而係我估如果我哋相信上帝咧，就每一個人歸向上帝咧，上帝都係咁開心，都係咁悅納嘅，都係咁矜貴。即係在我哋基督徒嘅相信咧，就係每一個人喺上帝眼中都係寶貴。固然譬如話聰明才智好有呢個咧係表現能力嘅，佢哋兩位咁，上帝固然高興佢哋翻嚟。就算一個自己覺得好平凡，或者覺得自己根本冇人知我係乜嘅，歸向上帝都係好嘅。所以有時如果教會又好，機構又好咧，過分強調啲名人效應咧，有時會有不良效果嘅，甚至對嗰個信仰嘅人自己本身都會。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人係好容易飄然啊，即係覺得我一向都唔信，而家求其信下，你班人又捧得我咁高，你啲教會又猛揾我去做見證，你啲牧師對我都特別客氣，原來做基督徒好容易嘅啫，我咁樣就其實對嗰個信嘅人都係好危險，係咪啊？呢個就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剛才我偶然聽到阿倪匡兄講一句話，即係一切好似俾上帝安排咁上下嘅意思，我覺得好啱嘅呢樣嘢，因為係人從天願，唔係天從人願，唔係話我信咗之後我想做乜就乜，我想將來點就點，而係更加順服呢個咧命運之主嘅安排咁樣，係咪啊？唔知啱唔啱啊？咧主席呢個咧係你聽到我講嘢啊嘛？我完全聽到晒你講嘢。我哋都係校友，所以比較容易明白啲咁啊。我哋係校友，所以比較明白啲。唔用咪去聽都唔係嘅，上帝眼中冇所謂校唔校友嘅喎，係啊，都係上帝嘅學生嚟啊嘛。我或者補充幾句啦。嗱，頭先就真係嗱，我哋因為用慣咪嘅人咧就比較好啲啊，即係大家又聽得好清楚，我都會聽到佢哋，我自己聽到自己。即係話我唔用慣咪啦。你用得少啲啦。咁咧就因為頭先我回音太大咧，所以倪匡咧即係見到陳耀南講嘢嘅時候，下邊啲人笑，佢猛喺度望佢笑咩咧？原來你又有咁嘅感覺係咪啊？咁跟住咧，我剛才跟住阿攬叔咧，即係見阿倪匡喺度講，佢又聽唔到嘅，但係見到下邊笑到哇咁，佢又好奇怪，所以即係呢種溝通咧亦都非常之奇妙。我話俾你聽，但係我咧就聽晒嘅。好辛苦。其實你都唔好驕傲，以為自己用慣咪啊，只因為我喺你旁邊咋。咁啊係，咁啊係。我哋能夠活到今日，因為上帝。因為攬叔咧，即係佢即係出口成章，你明唔明？感心授口嘛，即係講嗰啲嘢，我哋就好容易就。你嘅意思即係我嘔白泡啦？都唔係出口成章。咁但係咧，但係倪匡咧，因為我真係聽慣佢講嘢。
即係我佢講乜我都聽到嘅，咁又一樣啦。咁其其實實真係好痛苦㗎啦！我見到佢係眉飛色舞，大家咧就嘻哈大笑。但係你又完全我唔知佢唔知佢噏乜講緊乜嘢，咁近都唔知道講乜嘢。嗱，所以今次呢個音響咧真係有啲問題，即係我哋唔係可台上能當初唔係為呢個而設啊，係上帝冇隔聲板係上帝安排。真係啊！就係因為陳教授聽唔到我講嘢，我講錯咗佢都鬧唔到我嘛。係因為陳教授聽唔到我講嘢，我講錯咗佢鬧都冇得鬧咯，你明唔明啊？係呢一點啊，係因為我啲 IQ 低咧，根本你錯唔錯我唔係幾知嘅啫。跟住頭先陳教授喺度咬文嚼字嘅時候，倪匡係咁望住我，講咩咧佢？哦，佢好奇怪喎！佢讀聖經嗰陣時，我字字聽得清楚。係啊，讀聖經嗰幾個你好清楚。係咯。啊，就係佢話咧引用聖經經文咧，佢就每個字都聽到清清楚楚，其他嗰啲就唔清楚。咁啊，上帝作工啊，只聽聖經好啦，唔好聽我講你啦。呢個係上帝喺度做緊嘢。嗱，咁咧我哋剩落嚟嘅時間，我諗啊，博士或者完之俾啲前啊，講一個隱喻俾大家聽啦。喺聖經裏邊有一個巴別塔比喻啦。如果你睇嗰段經文唔係好明嘅話咧，即係話剛才嘅景象，大概你應該好具體知道就係咁嘅處境啦。咁啦，係咪信咗耶穌咧？賺嘅錢要交1/10出嚟，我唔捨得嗰啲錢啊！有問題啊，真係好啊！舉手答搶答咁啊！我哋而家搶答啊！我呢個答案可能牧師會唔歡喜。賺嘅錢要交1/10出嚟，我唔捨得嗰啲錢啊！有問題啊，真係好啊！舉手答搶答咁啊！我哋而家搶答啊！我呢個答案可能牧師會唔歡喜，但係我真係我自己真實嘅經歷嚟嘅。我到過唔知幾多次上帝叫我唔好去教堂，怕就係咁解啦。真係㗎，我唔好去教堂，唔好傳福音，我都唔知點解。啊，好咁啊！阿攬叔有冇回應啊？我哋呢次聽到，我估呢個即係要請教牧師，又有舊約時期嘅安排，而家嘅安排咁啦。咁啊，如果真係相信呢，就應該係呢個奉獻係冇問題嘅，由心而出。不過我哋掛心嘅反而係教會方面啊、機構方面啊，真係要善用嗰啲捐獻，唔好濫用，唔好係浪費咗啲信徒嗰種信心，係咪啊？如果唔係將嗰啲血汗呢，愛嚟喺種種唔合上帝主義嘅地方用咗呢，恐怕就羞辱主名啊！亦一方面咧，令到好多人就唔信主啊！呢個說來話長啦。不過在座有都好好嘅牧者啊，其實散會之後或者其他嘅場合咧，都可以請教佢哋嘅。我想問一問阿倪匡先生，點解話唔好去教堂？唔好去教堂咧？咩原因呢？我唔知喎，上帝叫我唔好去啫。真係啊，好！我周時聽到上帝嘅嗰次，我本來食煙食得好犀利，一日食5包煙。嗰日莫名其妙聽到上帝話你可以唔食煙啦，我咪唔食咯，即刻唔食嘅。一啲過程都冇人哋都唔相信。我16歲開始食煙，食到50幾歲，無啦啦突然即刻唔食煙。佢可以證明我食煙，以前食煙食到幾犀利。你哋有冇見過人一邊刷牙一邊食煙啊？上帝一句話就話你可以唔食煙啦，我即刻到而家為止10幾年啦，啲都未見過。我又唔相信食煙有害嘅。阿毓民，我想問下咧，咁你喺政界入邊就同大家好多唇槍舌劍啊，或者電台入邊，你驚唔驚講咗啲嘢咧唔合上帝心意
入。咁大家都係基督徒嘅話，咁你又點知你係啱咧嚇？就係咁樣。咁點解？唔係你呢個問題有問題喎？基督徒唔係一定啱嘅喎。係啊，咁你點知你覺得你所講嘅嘢係啱咧？我哋都係講自己相信嘅嘢啫，至少係我自己相信嘅嘢先啦。唔似得有啲基督徒佢講嘅嘢，佢自己都唔信嘅，係咪？你啲係禱告就係啦，有啲人禱告念念有詞，即係文采風流，係嘛？好似阿教授話齋，真係冇血冇肉㗎喎。禱告你都有血有肉啦，大佬係咪？你叫我文采風流禱告20分鐘，我實得嘅。但係上帝知道我講大話咯，係嘛？你有血有肉㗎嘛？有啲嘢，譬如我哋今日講行公義好憐憫，你一個基督徒係嘛？你走去親建制，跟住語無倫次，係嘛？好似我上次舉個例嗰條友，佢話佢去人民大會堂見到溫家寶，佢係呢個上帝神嘅旨意，一個咁和藹可親嘅大家長。一個咁和藹可親嘅大家長，俾我喺中南海，我有幸可以見到佢，呢個真係中國人嘅福氣，都係上帝賜嘅福。咁你係咪想一槍打死佢？幾乎？我覺得對啱同唔啱，上帝嘅判斷同我哋人間標準嘅判斷有好大區別嘅。人間認為好大罪惡嘅嘢，對上帝嚟睇完全冇嘢嘅。人間認為冇少少冇罪嘅嘢，喺上帝眼中可能係好大罪嘅。呢啲我都要經過好深切嘅讀經嘅體會，至可以體會得到嘅。你好似好簡單嘅事，大衛王啊，係啊，犀利啊！個行為幾衰啊！幫人沖涼，蝦人啲老婆沖涼，害死人啲老公，巴結人啲老婆。但係大衛聖經記載，佢又係上帝最中意嘅人喎。點解？呢個就係俾個預示你人間所謂有罪同上帝睇眼中有罪係兩件事嚟嘅。你唔好用人間嘅道德標準嚟衡量上帝嘅標準。我覺得要體會到呢一點好緊要嘅。我想請問魏康先生咧，成日話聽到神同你講嘢啦，咁係最直接嘅一次係點樣聽到啊？即係無端端突有把聲音，定係禱告，定係發夢裏邊聽到？可唔可以具體形容下？有時係我禱告之後立刻聽到，有時係禱告之後若干時間之後聽到，有時係無啦啦聽到。無啦啦用錯咗啊？無啦啦啱，冇錯。我講到。請問係廣東話嘅聲音定國語嘅聲音定英文嘅聲音？我係感覺得到嘅啫，呢個唔係係感覺。事實上唔係聽到嘅啫，係我腦部感覺到有一種聲音喺我上去。總之係我理解嘅話，我都冇得閒去分辨佢有咩語言啦。好似你可以唔食煙啦，呢句話初初聽到我唔明啊，我啱啱喺住食緊煙㗎嘛，我過完年冇幾耐人哋送嚟啲煙堆得咁高放喺度。佢連聽3次你可以唔食煙啦，我忽然間恍然大悟，原來食煙係一種刑法嚟嘅。佢罰你食30年煙，而家刑法滿啦，你可以唔食啦，你仲食你乜個？今日好蠢啫，就罰你打啲50大板，已經打到50下啦，你仲隔起個腦又俾人打，冇理由啊嘛就係。我就即刻強食嗰支煙，我知我收到啦，我唔食啦，可以唔食啦，煙刑滿啦，從此咪唔食啦。即係有對答㗎？有對答，絕對有對答嘅。有對得嘅，你可以連作文嘅。我相信呢啲嘢，每一個教徒都可以做到嘅。你只要誠心信啊，你始終有一日你會聽到上帝嘅聲音嘅，一定聽到嘅。呢個絕對可以肯定嘅。其他嘢有得呃你，呢啲嘢冇得呃你嘅，唔係即係全世界咁多人信咧。倪先生，我不會講粵語，我用普通話問你可以嗎？我也不會講粵語。好的，您以前寫的這個科幻小說非常的棒，很好看。謝謝。那我想問您一下，以後你會不會打算寫一些基督教題材的小說啊？剛才有一個記者這樣問我。我是一個寫小說的人，所以我寫小說的時候，我只考慮這個小說好看不好看。如果有加了基督教題材，這個小說會好看，我一定會用。如果我考慮到加了基督教題材不好看，我就不會用。而且我以後我也不會寫小說了，我寫小說的配額用完了。他是要寫好看的小說。我以為小說只分2種了，一種好看，一種不好看。非常簡單，沒有其他分類的。有啲人問阿倪匡寫科幻小說，佢話我都唔係寫科幻小說，我寫幻想小說啫嘛。哎呀，我冇乜科學嘅啫。
嗰日有個記者嚟我書房，晚你一定有好多參考書啦。我話係啊，我有套百科全書。佢一睇少年兒童百科全書嘅時候，夠用㗎啦，佢哋知識已經。OK，呢邊有位。係你好，倪匡先生啊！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據我所知咧，我讀聖經咧裏邊咧就有一度講過咧，就話咧即係信徒咧就不可停止聚會，原因就因為咧如果你唔聚會咧，你嘅信仰就會有機會咧係偏離嘅。咁我頭先聽倪匡先生你講話，即係上帝叫你唔好返教會。咁我想知道呢一種諗法會唔會同聖經嘅教導有出入咧？我同好多牧師有來往，同好多信徒有來往，好似毓民先生咁有啊。OK， 而且我哋喺一齊周時交流自己信仰嘅心得嘅。OK， 好，唔該晒。有聚會。咁佢又要睇聖經嘅，佢又要睇聖經咧，又係嘛？譬如呢個我可以補充嘅，但我就真係盡量我都會抽時間禮拜日可以去。即係做崇拜咁，我哋就會去。咁但係有時真係去唔到，咁你唔好將佢變咗一種形式，對自己一種限制。咁我哋可以利用其他嘅時間，係嘛？譬如我哋而家夜晚瞓覺之前，我哋都會即係讀下啲經文啊，係嘛？睇下對自己今日嘅行為有冇啲啟發啊？呢啲都每日都經常喺度做緊嘅嘢嚟嘅。我唔知你信唔信？我好幾次經過教會，我想行入去啦，被嗰把聲掹出嚟。就係你唔好嚟啦。類似咧，唔好你入嚟啦，咁係嘛？唔係啊，即係掉頭就走咯。有一次想行，又行翻出嚟。有一次俾個張瑪麗已經掹咗去銅鑼灣個堂，你已經要上台講嘢啦。突然之間快啲走，我逃走咗。後尾張瑪麗鬧到我咩咁啫？呢個可能係上帝即係俾你啲啟示，我哋都好難解釋。我都唔明，我都唔明。我估你哋對而家好有興趣啦，希望大家跟住落嚟問題都問下另外兩位講。冇乜所謂，我哋冇乜所謂，我哋可以搶答嘅。又有一個人問我一個好蠢嘅問題，佢話上帝可唔可以做一塊佢搬唔起嘅石頭？佢即係嚟將我軍啊嘛？因為呢個問題係佢哋無神論者非議上帝嘅辦法嚟話，你話可以，呢塊石頭你搬唔起，你就唔係萬能啦；你話唔可以，你就做唔出呢塊石頭，你又唔係萬能啦。你估我點回答？你去問上帝咯，我定知啊咋？我咁深嘅問題，我唔知㗎。佢傻咗一傻，佢話我點問上帝啊？你信上帝，你咪可以問佢咯。係三位講者，我知道咧有啲教徒佢決志信主咧，有陣時係受到一啲感動啊，或者係一啲佢覺得係一啲嘅即係神蹟啊之類。即係我都想三位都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哋決志信主嗰個關鍵或者嗰個過程係點樣？我估有時唔好太過戲劇化，我感覺就係、如果好似佛家所講，有啲係漸悟，有啲係頓悟啦。如果我哋基督徒咧，相信咧，即係上帝嘅計劃個個不同。有啲咧就確係有啲突發嘅事件，譬如話健康上遇到問題啊，家庭有啲變故啊，或者見到某啲突發嘅事情啊，或者好大嘅心靈衝擊啊等等，呢個都係可以理解，亦都可能係相當感人嘅。我哋時時見到好多見證都係如此。不過我估更多咧就係細水長流式，即係又好似咧一路個溫度慢慢增加，到嗰個臨界點咧，佢就自然係咁。咁譬如話小弟自己咧屬於後者啦，其實多年來咧，我哋都係好似嗰隻牧師出嗰個題目係幾好嘅，眾裏尋他千百度啊，默然回首啊，那人更在咧係燈火闌珊處咁。即係有生以來其實都諗呢啲問題嘅，不過只不過咧就個時機未成熟，或者自己個靈性未夠。正如我長話短說啦，人哋問我點解信主，我話好簡單，第一就我係一個人。第二個係一個咧係中年踏入老年嘅人嗰時啦嚇，而家係老年踏入唔知乜嘢嘅人啦。第三咧就係我係一個讀中文教中文嘅人，呢三個都係一個因素，係慢慢嚟嘅。作為一個人咁，自然過到咁上下咧，你就覺得人世間好多奇妙嘅現象點嚟呢？生命係點嚟呢？咁你自然找尋一個根源。
作為一個中年踏入老年嘅人咧，你自然就覺得啊，啲日子漸漸都唔多咯喎，啊自己前路茫茫如何呢？以往嘅日子自己做錯咁多，諗錯咁多，點樣多謝呢個呢個咧係饒恕我嘅主咧？即係諸如此類，咁你自然咧就覺得我唔單止唔可以再信自己，我亦唔可以再離開呢個咧係一路咁愛我、咁帶領住我嘅上帝啦。第三點咧，其實個個都或者有感覺嘅，特別係我哋讀中文教中文嘅人咧，喺呢度長大或者移一民，嗰個心靈嘅衝擊相當大。我哋會諗呢啲唔係個人嘅問題，而係成個國家上嘅民族。點解我哋走咗咁多千年嘅冤枉路？做乜我哋啲諸子百家思想咁好，但係都解決唔到嗰啲基本嘅問題？我之所以要移民，我哋之所以要連根拔起，我哋之所以去到呢，唔一定二等公民嘅，其實都唔錯嘅。點解人哋嗰啲和平安樂，而我哋咁多問題呢？咁呢啲只要肯諗，個個都會諗到。所以點解嗰啲美加澳紐好多地方啲移民比較多呢？嗰啲教會都興旺發達，就係好多人喺香港太忙之時呢，可能冇機會諗好多問題。到嗰個時候啊，特別好似我哋咁嘅年齡呢，已經退休，有嘅係時間，有嘅係自己反省嘅時候呢，就會諗到。我諗好似我哋咁嘅情況嘅人好多嘅，唔止我一個。不過啱啱呢，多謝上天俾我個機會呢，今日向你報告一下嘅啫嚇，多謝。我呢個好簡單，因為我體會到，既然有股咁強大嘅力量喺度，你又完全冇辦法鬥得過佢嘅。咁啊，我信佢冇乜唔好啊，就咁啦。你讀聖經嗰個保羅信上帝嘅過程都同我差唔多。你保羅頂都鬥唔過上帝啦，我也信啦。結果佢變成咁出色嘅教徒。我唔揀自己保羅啊，只係俾阿聖保羅。不過我都係咁樣嘅情形，就係我覺得呢個力量實在真係大到不可思議，而且佢對你好好嘅。你點解唔信服呢股力量呢？咁啊，我自己就即係當然頭先阿倪匡講嗰啲我都好同意嘅。教授嗰個講法都係我哋都有呢種感受啦。即係我哋自己都係50出頭咁啊，跟住就即係將自己交俾上帝啊，咁啊，然後希望以後都做一啲即係上帝喜歡嘅嘢。所謂人從天願，我試過都係用呢個題目，即係講即係自己嗰個信仰嘅即係嗰個歷程啦啊。咁我哋而家做緊嗰啲嘢，包括我做幾十年嘅新聞傳播工作。而家個社會嘅風氣咁壞，係嘛？咁恰好就係我哋過去呢幾十年自己即係堅守原則。我辦過雜誌、出過報紙、做過電台節目、電視節目、互聯網乜都做過，但係無一自悔道，無一自悔任，係咪？即係都係希望可以即係令到即係話自己過去所受嗰個思想訓練，或者自己讀書所學嘅嘢啊，都可以喺一個咁艱難嘅社會，一個物欲橫流、資本主義、自由主義、資本主義自由市場作為一個絕對價值嘅社會，有錢佬大晒、貧富懸殊、特權橫行喺一個咁嘅社會，即係我哋覺得有咗個信仰之後，自己去從事嗰個即係呢一類咁嘅工作嘅時候咧，個意志比較堅定啲，唔係好易就瓜柴，就好似阿馮檢記咁又傾又砌，劉千石唔知去咗邊係嘛？都係基督徒嚟㗎，都係民主鬥士嚟嘅呢啲，係嘛？咁所以呢個大家要互相勉勵啦。咁我哋有咗個信仰之後咧，即係對我自己嚟講，變咗物質生活就唔係一個優先考慮嘅嘢咯，係嘛？永遠就會考慮一個即係對嗰個社會嘅公義啊！即係呢個我唔係唱高調嘅，身體力行幾十年，係嘛？搞到自己好艱難，係嘛？我哋要去投靠啲有錢佬，我哋要講一啲當權派嘅人中意聽嘅話咧。我哋生活係好舒服嘅，但係我哋個精神係好空虛嘅。呢個即係我已經係花咗好多唇舌去同我老婆講，不過到而家佢都唔接受嘅，係嘛？呢個唔緊要嘅，我話咁我繼續去同佢講，係嘛？因為佢會覺得喂，你50零歲，你而家寫稿都可以揾到錢做電視，都仲有得做下，係嘛？咁做咩你而家喺度搞埋嗰啲都冇收入嘅，跟住佢賣面嚟養我咁？咁即係你都要去說服佢啦，係咪？咁所以即係自己係覺得，如果用倪匡嗰個講法咧，就係呢啲都係上帝嘅旨意啦，冇計啦，係嘛？咁所以我哋會繼續落去咯。咁我想問咧，就係咁頭先阿倪匡先生都講，其實佢都好中意自由啦。咁佢未信主之前都
即係過住一啲自己好中意做嘅，即係好中意過嘅生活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好好彩就係佢，即係佢係俾上帝揀選啦，佢可以成為基督徒。但係我就想問，其實有好多個人佢可能都行緊自己嘅路，或者做一啲其實上帝都唔係好中意去做嘅事。咁頭先就話其實一個人嘅生命或者佢嘅路啦，係好係話都係上帝嘅旨意，即係有佢冥冥中有自己嘅旨意喺當中。但係有啲人好不幸，佢可能未信耶穌就已經死咗，或者即係再冇機會去信耶穌咁樣。咁我就想問，其實唔知大家你三位對呢啲即係呢種類型嘅人有啲咩睇法呢？呢啲係咪上帝冇揀選到嘅人，定係點樣呢？我個理解都好淺嘅嗱。第一係未上帝揀選呢，我估我哋唔敢亂講，變咗一種論斷啊。係咪上帝揀選呢？就呢個主權喺上帝度，我哋當然希望上帝揀選啦。第二呢，譬如話有好多不幸嘅人如何呢？我就時時覺得當年我好受感動嘅一段啊，即係約翰福音9章第9章開頭嗰度呢，啲門徒問耶穌話：嗰啲生出嚟就盲嘅乜乜乜不幸嘅，咁係咪佢犯咗罪呢？係咪佢父母犯罪呢？嗰段好出名嘅說話係嘛？耶穌嗰個解答係好好嘅，即係犯唔犯罪嗰個問題呢，即係我哋唔好去深究字呢個呢，又唔係佢犯罪，又未必係佢嘅父母犯罪。乃係上帝咧借住呢件事情咧顯出佢嘅主意即係我哋所應該做嗰啲就所謂趁着白日要做嗰啲差我嚟嘅工，一到黑夜咧就做唔到啦咁。呢個意思即係話，如果我哋喺嗰啲咁樣嘅何必偏偏選中我嗰啲問題上邊糾纏呢，我哋反而就失去咗嗰個咧係信仰履行嗰啲咁嘅機會。不如有一日人立即做一日嘅嘢。盡其在我，咁做好多嗰啲咧榮神益人嘅嘢，仲有意思。我個睇法就係咁樣。同上，同上啊兩個字，即係你講晒，佢唔使講。所以咧嗱，大家即係今次係比較近距離同倪匡傾呢啲問題，你就發覺此人咧，即係個轉數係極快，講嘢漏爆啲，好似係嘛？即係佢而家扮晒好，即係好老啊，唔喐得啊咁。但係佢係個腦筋係好靈活嘅，所以我成日同佢傾偈咧，一傾就2-3個鐘頭嘅。咁啊頭先嗰個問題，既然佢都話同上，我咪又同上咯，係嘛？好啦嚇，喂。既然大會主題行公義、好憐憫同埋全謙卑嘅心與上主同行，其實我覺得喺基督徒嘅喺我哋日常生活都係要活得像基督化嘅。咁我覺得有一樣嘢就話。我哋點樣能夠全謙卑嘅心，唔只係與神同行，仲要與人同行。尤其係我哋嘅生活裏邊，希望三位講者甚至阿鄭老師都可以分享下佢哋嘅經驗。就係話，當你面對住你嘅拍檔，面對住你嘅競爭對手嘅時候，你點樣可以係全謙卑嘅心而與佢同行，而又可以又做到呢個有所謂公義啦、憐憫啦。咁我亦都好想即係喺呢度可以多知一點嘅。注我補充一句，剛才你好似講話咧，唔單止與神同行，而且與人同行。其實與神同行就已經包括埋與人同行。我哋與人同行咧，就可以站在基督徒嚟講咧，就係在與神同行之後，因為愛神而愛人啊嘛，係咪啊？唔係分開做兩橛嘅事情嘅。咁啊，至於整個主題咧，我哋呢次成個文化週都係講呢樣嘢啦。單靠呢一次咧係唔夠嘅。希望或者你請牧師同牧師咧聯絡下，聽翻下啲錄音帶啊、光碟啊諸如此類。咁啊，或者我哋可以多啲機會研討啊。又係同上咯，係嘛？係咪有同上啊？都係同上。呢個同上你好危險啊！有次有間公司咧有個嘢，我真係話自己老婆生仔啊。你講咁啊，跟住下面嗰啲你遲到嘅原因都係同上。你講嗰啲說我認真係去考慮噶嘛，我真係有咩補充都冇。我覺得與神同行，你話包括與人同行啊嘛，係啊，與人同行啊嘛，係啊，總之神與我同在，我做所有嘅嘢都係神嘅意志嚟噶啦嘛，而家
我老婆時時鬧我，你咁樣神叫你做呢啲咁樣嘢，冇乜唔啱，你睇咗你唔啱，神睇咗你啱就得啦，唔使你睇啱啊。我想問阿倪匡先生嘅，咁我想問翻咧，其實你之前咧有冇接觸過其他嘅宗教信仰啦？還是喺嗰次戒煙唔係戒酒嗰度同上帝即刻擦出火花咁樣？或者你覺得自己有邊一忽最似上帝，最啱 key 咧同上帝？咩啊？最後嗰句係咩啊？邊一忽似上帝，同佢啱 key 嘅，即係我點會似上帝？我唔係幾明嘅啫，即係同佢啱 key 啦。同佢啱 key，我信咗佢講嘛，我都聽佢，咁咪啱 key 咯。啊，我以前係對於佛教嘅善終傾向好深嘅，一路到而家我都時時引用佛教善終嗰啲高僧嘅話嘅。不過我覺得佢太深奧啦，我研究唔到佢更深一層嘅道理，而且佛經咁多，聖經只有一本。真係唔係我人性格本性好偷懶嘅嘛，其實我覺得只要你作為上帝嘅信徒，一定啱 key 嘅啦，唔啱 key 佢會煩你嘅，如果唔啱 key 咧，你可能即係離開咗佢，跟住又有一段時間你可能翻轉頭啦。呢個大家都可能有呢啲經驗。翻轉頭都唔緊要，上帝一樣要你嘅，都係啦，係啊。大衛做咗壞事之後就做出詩歌嚟懺悔，上帝咪一樣原諒佢，變咗詩人，可能因為佢係詩人。三位講者晚安，咁啊想請教一個上帝男女觀嘅問題啊，因為睇聖經嘅時候咧，上帝先做亞當先噶嘛，咁跟住好似話亞當就怕亞當喺度悶，咁所以咧就喺亞當身上一條肋骨咧做咗個女性出嚟，做咗夏娃。咁有啲人就批評上帝好似對男女唔係好公平喎，咁唔知你三位講者有啲咩睇法咧？你嘅意思唔係話三個都係男人啊嘛？我哋唔係，四個都係嘅。唔係佢，因為佢問係問講者，即係主席嘅地位高啲噶嘛，唔包括噶嘛。先做男後做女。即係我嘅理解就如此啦。第一咧就你做總有個先後嘅，做先唔係一定表示優越嘅，而且聖經嘅原文就話上帝看見那人獨居不好啊，唔係話真係悶咁解嘅。有啲人唔悶先至唔好啊，無所不為啊嘛，係咪啊？好啦。第二咧就保羅都講過啦，即係然後所有人都係由媽媽生噶嘛，咁所以咪打翻和局啦。雖然最先係做亞當先，然後趁佢瞓覺拆一條肋骨咁扭扭擰擰之類啦。所以好多人話難怪男人心目中嘅老婆咧就係扭扭紋紋、慘心慘肺、黐身黐世，因為肋骨本來就係咁噶嘛，係嘛？呢個係開玩笑嘅啫，但係最主要就係話男不是無女，女也不是無男，而且所有人都係由母親而出。當然呢啲問題我諗有時要請教多啲姊妹嘅意見啊等等啦，係嘛？在座又有女牧師啊，又有呢個咧係好好嘅姊妹，大家多啲交換下意見呢方面。我有嘢講，呢個故事其實非常明白，話俾你聽，男女根本係唔平等噶嘛。咁明白嘅意義宣示俾你聽。佢先做男人後做女人，女人係男人當中一條肋骨。呢個上帝就話俾你聽，男女根本唔平等嘅。而家啲女人自己又唔識睇聖經，就猛係叫平等平等，唔啱嘅。女性教徒應該多睇聖經。OK， 我唔答啦，咁仲冇得答得好過佢咁係。我想請問阿毓民先生，有人問我啦。你認唔認為上帝係賜個口才俾你咧？你係名嘴啊，咁係咪咧？倪匡，當然係。咁你既然有咁嘅口才，你都有冇嗰個嘅心話，即係好似作為一個先知咁啊？即係企出嚟講，即係社會嘅問題，好似最近都少聽到你嘅聲音都唔定。譬如一啲淫照風波咁，都唔聽唔到你有啲咩立場。如果你有聽我電台，你就有。佢俾人封咗咪啦，冇得講。俾人封咗咪冇得講。
太陽報有佢嘅專欄好精彩，我介紹大家去睇。我有個網台咧，都好多人聽嘅，而家都有。仲有佢個網台，有個網上電台，冇乜所謂嘅。上帝閂咗道門，又開翻個窗俾我嘅，冇問題嘅嚇。即係電台冇得講，我做個網台都一樣有得講啊，都係繼續即係講自己相信嘅嘢，講神要我講。佢個問題就想問你覺得係咪上帝賜你口才？而你呢個口才咧係應該係先知。頭先倪康幫我答咗啦，我嘅口才如果係有口才嘅話，就一定係上帝賜俾我㗎啦，呢個必然㗎啦。但係做唔做先知咧？先知我做唔到啊！通常死到我有個偶像係保羅，後尾諗佢要殉道，我都驚驚地。我想問下三位咧，作為一個基督徒咧，我哋生活喺俗世上邊啦，點可以喺工作上同人衝突啦，或者係點樣行出呢個全謙卑、行公義出嚟咧？如果係喺工作上同啲同伴有意見啊，或者點樣，可唔可以三位分享下咧？我唔係幾明白呢個。你唔係幾明啊？我講一次啊，好嘛？佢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咧，工作上邊咁，你同啲即係同事啊，咁你點樣可以真係謙卑啊，行公義、好憐憫，或者有時同佢意見唔啱嘅，咁或者工作上邊你可能會有啲困難、有啲壓力，或者譬如好似上次我哋有個朋友喺我哋個座談會度，佢話佢係某大電視台嘅一個即係都即係做編審嘅，但係嗰個電視台就行淫賤嘅嚇，又講八卦嘅，講收視率嘅，咁佢成日有啲心理嘅鬥爭，咁點樣去平衡咧？咁樣呢個問題我真係答唔到啦，因為我工作幾廿年，我從來冇同事嘅。真係答唔到，我唔知點樣同人相處啊！我所有工作都係自己一個人單獨完成嘅嘛，每次同人冇關係啊，所以我朋友特別多係咁。倪康話咧，佢除咗寫嘢，佢乜都唔識做嘅，所以咧好在即係上帝賜俾佢咧，就真係即係揸住支筆就可以揾食。你叫佢做生意，佢又唔得；做咩工佢都唔得㗎啦。乜都唔識做嘅佢係。我頭先去一次廁所都好似天腳底咁遠，你叫我自己翻嚟，我永遠翻唔到嚟。一定要有人陪住翻嚟。又認唔到路，又認唔到，又唔認唔到人。又認唔到人。我同我老婆結咗婚半年，巴士上撞到佢，佢企喺我面前，佢企喺我面前，我坐喺度，佢忽然間大喝一聲，你重讓座俾我。哇！我個女仔我都咁交關，我即刻讓座俾你。你個坐低我至發現啊，自己老婆嚟。係啊，大半年啦。你唔好當佢講笑啊，真㗎。毓民叫個樣實在太醜啊，所以我見過一次就認得。我咧就好在年年都會見佢嘅，所以佢冇得唔認得嘅。有一個問題大分前後兩 part 嘅，就係話咧，我留意到三位講者咧就係話都係喺差唔多50-60歲嘅時間先去信主㗎啦。咁當中嚟講，亦都經歷一啲，譬如可能係毓民嚟講係03年嘅風米事件啦。頭先陳日華教授就係講一啲就係可能經歷嘅人生上面一啲無奈啊咁樣。咁究竟喺年青嘅時間有乜嘢阻礙到你哋去即係相信上帝咧？同埋後邊嗰部分咧就係話今日喺中大去即係舉行呢個 talk 啦。相信有啲好多好似我咁後生嘅年輕嘅朋友，咁我哋同樣都面對好多問題，就係話好多世俗嘅價值觀嘅衝擊，好多嘅東西，好多嘅學問，我哋都想好想去追求，咁會令到我哋好似有時都即係好似唔好相信上帝，究竟係咪嗰一位咧？你會唔會啲咩嘅意見可以俾我哋啲咁嘅後生嘅朋友咧？多謝。我又有搶話講。你呢個問題其實唔成問題嘅。當你從未想要信上帝嗰陣時，你信嚟做咩啫？當你想要信嗰陣時，你自然會信嘅嘛，你唔使急㗎。你而家咁後生，再過30年信都唔緊要㗎。因為我個人嘅意見啊，我並非牧師嘅意見。牧師梗係希望人哋出世就信啦。都要長話短説嘅，有時有啲就自己追求嘅心唔夠熱切啦，都要歸咎自己啦。一方面或者上帝有佢嘅計劃啦。個人而論呢，我而家唔係基督教嘅家庭長大，身邊嘅朋友又冇乜邊個基督徒啊，即係時勢之時呢，係10零歲之時15、16歲到呢，就有時喺街邊接到啲單張咁啊，於是有回答，咪參加一個聖經函授學校。咁但係啱啱嗰個聖經函授學校嗰種宗派或者嗰種信仰呢，就未必一定係咁全面。
咁後尾又碰到有時身邊嘅人啊，有時，所以我哋自己做咗基督徒呢，嗰個活出基督徒嘅榜樣係好重要。有好多人信抑或唔信呢，好因為身邊嗰啲所謂基督徒嘅表現嘅啊。咁就後來我又入咗基督教嘅學校教書啊，咁等等，都係一條比較長嘅路。咁但係又從來冇乜點抗拒過嘅，只係唔夠熱心咁啦。咁啊，然後到成50多歲喺堅道浸信會一次啊，葉特生弟兄嗰時佢未係牧師啊，咁啊做呢個正道，咁我哋有啲感動咁嚇。咁就決咗志，咁然後就過咗去澳洲呢，就信主就咁樣。咁所以有時亦多謝上帝嘅憐憫。如果有生之年都冇乜點信仰呢，可能就另外一條路噶啦咁樣嚇。阿毓民兄咧講，我覺得年青人你要接近上帝其實都好易嘅嚇。其實香港而家都有幾十萬信徒啦嚇，即係比起大陸，其實我哋信耶穌係好舒服嘅，係嘛？或者你去教堂睇下邊間靚女多啲，你咪勤力去下又得，都冇壞嘅。即係先有啲咁嘅目的，跟住就你真係俾上帝感召你，係咪？所以唔好即係譬如我哋呢啲年紀係因為3個撞啱係個個都50幾歲信耶穌啫，係咪？有好多我40幾歲。佢40幾啫，佢仲早。咁即係。唔係一定係呢個年齡先會有嗰個感悟嘅嘛，所以呢個同嗰個年紀其實都冇關嘅。頭先倪匡都答得啱嘅。咁我哋就其實細個都已經接觸嘅，我由細至大都唔係一個無神論者。我讀書識字，對基督教嗰個接觸，我係特別着重，即係尤其是我讀大學嘅時候，我哋係去研究。即係我試過即係離經叛道嘅，我基督教同共產黨冇乜分別嘅，都係一個真理，係嘛？你一定要歸依，唔歸依你就係異端，係嘛？跟住有我講冇你講，係嘛？咁但係其實唔係個，喂，共產黨可以搞到你死去活來喎，信耶穌你係得救嘅，即係啱啱相反喎，係嘛？所以即係你當初你中意嗌交嘅時候，你咪可以列出基督教同共產黨10大相同之處，實噏到㗎，係嘛？即係等於而家共產黨話法輪功係邪教，咁嗰啲邪教嘅特質佢全部都有嘅，係嘛？同樣嘅道理啫嘛，呢個係咪？但係你信呢個神，大佬佢係救你㗎嘛？你信者得救啊，咩好得過咁啊？係嘛？所以你咪一定要聽佢講咯，呢個好簡單嘅道理嚟嘅，係咪？所以我哋就唔會話覺得即係對自己嚟講，同我哋自己個政治信仰，又或者我哋自己平時即係所作所為，我覺得都冇抵觸嘅嚇。譬如尤其是我自己比較喜歡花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去研究呢個西方嗰個民主政治嘅發展，咁到最後你就發現基督教嘅作用係最大嘅。作為主持我都想回應呢個問題啊！容許我都加入戰團。我係覺得信有時呢，就不信有時。傲慢有時咧就謙虛有時，就困乏有時咧就順境有時。上帝其實咧睇咩時候進入人嘅生命裏邊呢？事實上就10歲又有啦，20歲又有啦。我個人咧16歲信耶穌，咁咧就入到大學之後呢，就好帶住一個信仰嘅即係歷史去讀哲學呢，其實係唔容易嘅事。你可以調轉嚟，有啲人讀完哲學之後呢信。所以咧，嗰個先後咧，我反而覺得唔係最關鍵。最關鍵就係你如果俾你選擇，有得俾你選擇，你喺邊個年歲去信咯？你想唔想去到70喺床邊就嚟講唔到嘢嗰陣時候先信耶穌咁解啦？咁呢個反而係你自己嘅選擇，就係究竟如果有得俾你揀，上帝問你呢個問題，你10歲信啦，20歲信，30歲信，40歲信，50歲信，60歲信，70歲信。到100歲啦嚇，咁你揀邊個年歲？如果你揀任何一個年歲唔信，咁即係任何一個年歲，其實你都唔會信嘅，基本上。咁我自己覺得今日咧好難得，我哋請到幾位大家都好認識嘅前輩啦，真係就係因為佢哋喺漫長嘅路咧，曾經喺佢文化界裏邊呢係有顯赫一時，亦都係傲慢一時咁啦嚇。咁所以今日個題目好吸引大家呢，就係點樣能夠從佢另外一個角度去聽到佢生命裏邊呢，點樣係謙卑咁與上帝同行。咁所以即係我估就唔好以為係上帝呼召人呢，一定等佢風燭殘年先呼召嘅。事實上喺整個聖經裏邊呢，就撒母耳基本上3歲啊、4、5歲啊，就已經係服侍上帝，係咪啊？接受呢個呼喚咁樣啦。咁所以我自己嘅個人嘅領會呢，就係今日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呢，大家去聽一個嘅生命嘅歷程呢，睇到就係喺
在座咁多位當中咧，曾經叱咤風雲過去自己個界別嘅同時咧，佢能夠謙卑地去喺自己生命裏邊咧領受到一個嘅好大嘅恩典嚇。咁呢個故事咧係我自己覺得係今晚係好動人。行公義好憐憫咧呢個咁嘅主題，喺現在香港嘅環境裏邊咧，就天主教好似咧俾大眾覺得能夠咧係體現嘅。基督教咧，基督徒咧，我自己覺得有兩個極端。第一咧，喺沙士嘅時候咧，基督徒係好受人尊敬嘅，好多嘅表現。但係同時咧，喺而家親建制裏邊咧，亦都好多基督徒。咁所以咧就好大嘅極端，一個係好大嘅矛盾。喺一啲唔信嘅人裏邊睇就係、咦，基督徒點解咁多係會幫政府嘅咧？美其名就係較為寬容，但係咧。另一個講法其實就係更容易被統戰，咁樣基督教或者基督徒係未喺香港繼續應該呢個咁樣嘅定位同埋 approach 咧？如果係點解？如果唔係應該點咧？多謝。我聽日去中午喺中國神學院咧有一堂課嘅，揾我講一堂，啱啱就係呢個題目，基督徒即係對香港政治。或者政治生活或者對政治嗰個取向咁因為呢個冇得迴避嘅問題嚟嘅咁你頭先提嗰啲都係啦，係嘛？馬時亨係基督徒，李少光係基督徒，林瑞麟又基督徒，黃仁龍最近搞我哋民間電台嗰個又係基督徒，係咪？我覺得呢啲都係主內弟兄，即係佢同我哋大家可能有啲價值觀唔同啊！我哋都係用一個比較即係寬容嘅心去睇佢哋，但係有寬容嘅心去睇佢同我哋唔同嘅政見嘅時候，我哋同樣要求佢都有相同寬容嘅心嚟睇我哋呢啲冇權冇勢，但係要發表不同意見嘅嚇，佢都係一樣要保障我哋呢啲權利，係咪？大家要易地而處，形各平等。如果佢有權，我冇權，係嘛？我講嘅嘢佢要壓抑我，佢講嘅嘢我唔及得佢，咁啊真係好大件事，係嘛？咁就唔係話咩主內弟兄嘅問題啦，已經係咪？呢啲要揾上帝仲裁㗎啦，已經係嘛？咁但係我哋從一個比較現實啲嘅角度，喺個政治生活裏邊，或者政治信仰，或者政治價值觀，我睇唔到基督徒點解唔可以支持民主？我又睇唔到點解基督徒可以一面倒親建制咯，係咪？呢個即係大家可以辯論下咯。咁係咪真係合乎聖經所講嘅道理？係咪？我呢個好懷疑。同埋你睇下西方文明3000年歷史，有1000幾年同基督教有關嘅，喂都發生好多你頭先講嗰啲問題啦，係咪？由所謂基督教嘅議員政治、教會係咪？政府係咪？神權、人權。係嘛？精神生活、世俗生活呢種二元並存而不對立，發展到文藝復興之後、宗教改革之後嗰個所謂自由主義，然後民主政治嘅嗰個即係發揚光大，全部都同基督徒嗰個政治取向不斷即係成熟有關嘅，係嘛？今時今日大家睇到美國奧巴馬呢啲46歲都一樣係言必稱上帝，係嘛 ？In God we trust， 同當年美國嘅開國元勳華盛頓傑弗遜呢啲人都係敬拜上帝，係咪？都係做上帝所喜悅嘅嘢，係咪？人係脆弱嘅，人係有罪嘅，人係有局限性嘅，你明唔明？你如果作為一個基督徒，你唔可以接受一個人係有罪有局限性，係咪？上邊嗰個先係最大嘅，你點會謙卑？係咪？布殊咁牙刷佢都要落台啦，大佬，啱唔啱啊？係咪？所以你睇下美國成個政治制度。嗰個設計係基於對人嘅不信任，係 In God we trust， 行政、立法、司法三權分立，係咪？中央與地方又係分權嘅，係咪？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成個基督教嘅，你睇翻成個基督教嘅教義同埋基督教發展嘅歷史同西方文明，你咪睇到。所以我冇理由相信呢一班咁嘅所謂親建制嘅人，佢係唔明白呢個道理咯，係咪？如果佢明白呢個道理，佢都做同呢個道理相反嘅嘢。呢個係權力嘅問題咯，呢個係人性軟弱嘅問題咯，啱唔啱啊？好簡單嘅道理啫嘛。所以我自己
嘅態度就係我對呢啲同我即係話喺政見上唔同嘅主內弟兄，我都係用一個寬容嘅態度去對待佢哋。我補充一句經文：上帝的歸上帝，該撒的歸撒。我哋行上帝嘅路，佢行該撒嘅路，佢唔係基督徒嚟嘅，其實偽嘅啫。即係有假基督徒嘅。OK， 教授有冇補充？我本來就想話又係同上嘅，不過呢，第一個用同上嘅就天才，第二個用同上嘅就奴才啦。或者長話短説，第一呢，就係我時時最感動嘅《使徒行傳》其中一句啊，呢個彼得同埋嗰啲其他嘅同門徒所講，順從神不順從人是應當的。咁啊，當初嗰啲清教徒，當初北美13州建國嗰啲基督徒呢，都係呢一種咁樣嘅信仰嘅勇氣，唔單止道德嘅勇氣。第二呢，我想我哋大家共同思考嘅呢，就係羅馬書13章一開頭嗰度呢，我以前發現一樣幾有趣嘅事情，即係佢原來嘅意思呢，即係話呢係冇咩權力係唔係出自上帝嘅，所有權力都係來自上帝咁。我比較下所有嘅英文譯本同所有嘅中文譯本呢個重點有少少唔同嘅。英文嘅譯本呢，普通嘅意思都係話呢，如果唔係由上帝而嚟嘅權力呢，嗰啲權力唔係真嘅權力。嗰個重點呢就放在神嘅信仰就唔係在嗰個屬世嘅權力。中文嘅聖經嘅譯本呢，好多時候就以為話嗰啲現世嘅權力，嗰啲政權呢，佢之所以成為政權呢，就因為係來自上帝咁啊，變咗好容易令人誤會呢係承認現實。只要佢當權，佢就係應當被人所膜拜咁。我估呢個地方呢係有少少嘅值得我哋細心諗下嘅地方，即係話聖經亦鼓勵我哋呢係尊重呢個建制呢個呢服從呢個秩序，做一個守法嘅公民。但係亦同時提醒我哋，千祈唔好將嗰個政權，特別係個領袖呢係偶像化，因為佢都係受造嘅人，佢都係軟弱嘅。如果佢嘅所作所為唔合聖經嘅教訓呢，我哋係有權規勸佢，甚至呢係制裁取代，因為順從神不順從人是應當的。如果我哋中國早有呢句說話呢，嗰個帝王專制就唔使2000幾年啦。呢個就長話短說。三位講者你好，咁我跟住講嘅可能唔係一個問題，或者係一啲嘅感想或者分享啦。咁其實我諗三位講者咧，當佢哋信基督教呢一個消息嚟到好多人耳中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驚喜。咁對我嚟到講都係，我覺得佢哋三個嘅歸信咧，就已經顯出就係本身就係一個謙卑嘅行為。其實陳教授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即係好耐之前讀書嘅時候，佢係我其中一科嘅老師嚟㗎，響大學。係啊，邊科啊？漢語邏輯學。哎呀，弊啊啲。咁或者好容許我好大膽咁講一句，當時我係好中意聽陳教授嘅課，咁聽陳教授嘅課，你係永遠唔悶，而且唔係淨係話即係天花亂墜，你係會有得着㗎。咁但係我自己喺個內心呢，我係一路我都唔會相信佢係，我當時相信佢唔係信基督啦。咁所以後來到佢移咗民之後，我喺報紙嗰度睇佢嘅專欄，我得知我嘅驚喜係好大，因為我覺得就係即係好喺世上一個好能言善辯，亦都即係邏輯係講到好通嘅人。我或者容許我講一句，我覺得係有一定嘅自傲或者自想，但係喺上帝面前都係謙虛嘅。咁另外有一點我想回應嘅就係話，頭先有位朋友講到就係話，喺我哋嘅工作崗位上邊，我哋點樣去或者係抗衡一啲唔公義嘅事情咧？咁我諗呢一個好多時候我哋睇呢一份工作咧，我最近都成日喺度思索一個問題，就係話究竟我哋嘅我哋喺度嘅職業，我哋嘅工作，究竟我哋係侍奉我哋嘅上司啊，抑或係侍奉一啲嘅理想嚇？咁我諗如果有兩樣嘢，呢兩樣嘢係可以並行不悖嘅時候咧，我哋係好幸福嘅。
咁但係好多時候咧係事與願違嘅，或者你係會受到一啲嘅指示啊，或者你嘅機構啊，佢嘅理念啊，同你自己唔同，同你嘅信仰唔同。咁我諗有兩方面嘅做法嘅，就好積極嘅，我哋會嘗試去抗衡啦，嘗試去矯正啦。但係喺一個架構入邊，作為一個下屬，有時係好難咁樣做。咁嘅時候，我又覺得我哋可以退一步嚟諗，我哋唔需要將我哋嘅工作睇得係太過重要嘅。我相信有一啲唔嘅現象咧，如果我哋冇能力去矯正嘅時候，而你又會覺得響嗰個崗位令到你好痛苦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可以退出嚟，即係覺得可以係退開一步嚟到睇咯。因為有時候執行公義嘅手未必係喺我哋身上，但係喺我哋嘅工作崗位上邊，我哋盡量俾人睇到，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係點樣去待人處事，呢個係好重要。多謝。好啦，咁我知道如果繼續請問問題咧，今晚都係食埋宵夜㗎啦。或者極之簡單咁回應剛才嗰位姊妹兼舊同學啦，我好欣賞你嘅意見嘅嚇，就即係話嗰個取捨從維啊。攞乜嘢放低乜嘢嗰度呢，就見到我哋嗰個信仰係咪真實啊？即係喺嗰啲所謂是非善惡啊，嗰個關頭呢，就所謂時窮節乃現啊，就係嗰個時候見到我哋嗰種信仰。平時和風細雨嘅時候，邊個都識得講主啊主啊㗎啦，係咪呢？另外極之簡單嘅就呢度好似冇啦，雪梨啊同埋紐約嗰個更加大呢，有個猶太紀念館啊，紀念呢個納粹時代呢猶太人所受嘅苦難啊咁。我記得其中有一個刊物呢，佢就引述一段説話呢，嗰個説話好多人都聽過啦，就話當嗰啲納粹黨嚟捉嗰個乜乜人之前，我覺得唔關我事啊咁啊左派嘅人，後尾嚟捉嗰啲右派嘅人嘅時，又唔關我事啊咁又算數。到後尾原來就捉到我啦，嗰個時候已經冇人替我講好話啦，因為就係當初我自己袖手旁觀，當初我以為嗰啲咩公義啊、憐憫啊，完全係與我無關嘅，我係可以做逍遙派嘅，我可以做長頭草嘅，點不知原來到最後，原來我都係無所逃於天地之間啊！所以我覺得呢，作為基督徒呢，嗰種個人嘅靈修啊、靈魂嘅前途啊固然重要，但係社會嘅公義對人嘅憐憫呢，唔可以放低，放低嗰啲嘢獨善其身呢，亦唔係基督徒噶啦。啊，我簡單嘅回應就係咁。我冇補充，冇補充。你唔能夠同上喎。呢個我冇同上，我冇補充。即係我都要講一句，就係真係謝主隆恩啊！今日如果唔係即係上帝嘅安排咧，咁呢三條友咁坐喺度吹咗成晚2個鐘係嘛？咁但係其實我哋又有得着，大家都可能有得着嘅嚇。信仰係一條都好長嘅道路嘅嚇。即係我覺得頭先有啲問題對我哋都有啲啟發。如果我決志嗰1分鐘，跟住我死咗咁幾好咧？即刻得永生咯，係咪咁簡單咧？做基督徒係咪？即係話你決志之後，你仲有一段好長嘅路，你喺你嗰個即係人生，你有好多嘢要做嘅，大佬係咪？咁啊好着數，一舉手我信耶穌，跟住就上天堂啦。咁啊最好即死咯，係咪？即係等於最近曾俊華唔俾生果金，我話好啦，65歲全部瓜柴咪得啦。係嘛？我65歲我自殺啦，咁你唔使有負擔啦。佢話如果有人加300蚊，會做政府長期嘅負擔。到咗2033年嘅時候咧，政府每年要俾140億咁。2033年喎，佢話，喂真係好涼薄㗎，我覺得講呢啲説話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咪要指正佢啊，係嘛？喂，如果即係同樣嘅道理，咁我去信耶穌，我一舉手信耶穌，跟住我就瓜幾好啊，最着數㗎啦，係咪？咁如果倪匡話佢而家70幾啊，佢就發見上帝，佢着數過我啊，但係佢信咗幾廿年啊嘛，係咪？攤長嚟計都係我着數啲啊，即係唔可以咁咯。即係我哋自己仍然要做好多，即係真係我哋今日講個主題嘅嘢，行公義、好憐憫，係咪？咁先至係一個真真正正嘅基督徒咯。啊，因為呢個係即係今日我嘅一個。其實今日我最開心就係倪匡可以同我同台講耶穌嘅啫。